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ugo。今日咧，我哋同大家影視頻嘅路線咧有少少特別嘅。喺我哋海逸灣嘅商業街呢度，我公司嘅地址呢度啦，我哋出發去影別墅，係我哋三期嘅別墅區嚟嘅。咁樣咧，我哋會一路咁樣會沿住我哋嘅商業配套啦，然之後展示俾大家睇睇。大家記得要關注好我嘅頻道，同埋咧，我哋會同大家講啲關於選別墅嘅一啲重要嘅因素，同埋別墅優質嘅別墅有啲咩特點呢？我哋而家出發啦，坐我呢部觀光車落座嘅大牛。好，我哋而家上車出發。呢度咧就係三期嘅海逸灣兩邊嘅商業街啦。三期咧係十里洋灘最中心嘅位置嚟嘅。同埋周邊嘅配套啊，同埋嗰個商業氛圍咧，都係非常之濃郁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物業管理嘅綠化壓縮喺度沖嗰個地面啦。我哋而家去嘅第一站咧就係我哋嘅樂道。左手邊呢度咧係愛琴海嘅西區。愛琴海同埋中旅灘咧都會分為東區同埋西區嘅，咁樣咧佢愛琴海呢邊咧靠近商業街啦，同埋出10號樓呢個大門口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嗰個綠化，即係樂道啊。嗱呢邊咧就係嗰個中旅灘個西區個入口啦，呢邊嘅入口咧有少少窄窄地啊。最前邊嗰度咧就係遊艇碼頭，好，我哋喺呢度停一停先。而家影嘅咧係下晝啦，大家都喺度休息嘅，咁樣咧沿住呢條樂道個環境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噶吓，一直行落去嘅話，步行啊，或者朝頭早或者下晝咧散步咧。呢條樂道咧係廣東省2號樂道嚟嘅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最前邊嗰邊咧通咗我哋嘅嗰個海星街啦，同埋嗰個海雲天，同埋到達嗰個沙灘嗰度，碧桂園酒店嗰度嘅。右手邊呢度呢邊咧就係三期通往三期嘅中心地點啦，黃金海岸商業街啊，就沿住呢條樂道行過去得啊。呢邊超豪別墅就係屬於中旅灘嘅西區呢邊，我哋等等去睇嘅咧就係中旅灘嘅東區一套別墅，同埋咧我會同大家講講別墅嘅優質別墅嘅特點，大家一定要跟住我嘅路線一齊走。呢度有個遊艇碼頭啦，下邊係有遊艇嘅。而家最適合出海啦，夜晚咧就出海去釣個吹筒仔。碧桂園咧都係非常之貼心嘅，就做咗呢2個轆嘅電動車嘅叉電位，基本上充滿一部電動車咧都係幾蚊雞嘅啫。嗱，三期嘅商業氛圍咧，同埋咧居住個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左手邊呢度係海逸灣廣場，又可以食金海利茶餐廳啦，係我哋香港人比較中意嘅一間餐廳嚟嘅。夜晚咧有哈爾濱燒烤，兩邊個環境大家都可以睇睇嘅。
喺山崎呢度住落嚟咧，就基本上落樓咧就可以衣食住行係冇問題噶啦。夜晚呢度嘅燒烤檔非常之燈光璀璨嚇。嗱，對面嗰度咧就係海鮮市場，買餸啊，朝頭早買餸啊，買海鮮，喺食海鮮都係喺嗰邊嘅。呢邊咧左手邊咧就係食早餐啊之類嘅。嚟，我哋而家到咗商業街。呢度咧夜晚都會有我哋嗰啲啲攤位啊，都夜晚都有人經營嘅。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嗰個萬田超市，同埋飲早茶嘅呢度十里居。JoJo 咖啡酒吧呢度咧，我哋外國朋友啊，同埋香港人士咧，又比較中意幫襯噶啦。兩邊商業街都基本上都唔會話有吉鋪喺呢度噶啦，都有人經營嘅。嗱，中意花嘅女士們嚇，呢邊就可以品種比較豐富啲嘅，有時間可以嚟睇睇，心情都唔一樣噶啦。呢度咧係愛琴海通往商業街嘅兩個門口。呢個夜晚咧就夜生活呢度會比較豐富啲，嗰啲社區嘅嗰啲舞蹈團隊就會落嚟呢度跳舞噶啦，健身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度停一停，影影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呢邊係樂道，兩邊都係樂道嚟嘅。十里銀灘咧就係由嗰個廣東省2號樂道一直咁樣貫通嘅。呢個位置，如果中意跳舞嘅朋友啊，一定要嚟呢度體驗一下。大概喺下晝嘅6點鐘左右，到夜晚嘅9點鐘，因為呢度咧唔會話真係搞到好夜嘅。基本上嘅話8點零鐘啊9點鐘咧，大家就翻去，然之後休息噶啦。個生活係比較慢啲嘅。好啦，呢邊咧就係海邊嘅無邊際泳池。業主嘅話有優惠價錢噶嚇，比正常遊客咧優惠10蚊雞嘅。一次咧都係25蚊到嘅啫。如果係遊客咧35蚊。嗰邊咧係兒童嘅區域，呢邊咧就係成人嘅區域。呢邊嘅水深有1.5米嘅。如果大家係中意游水啊，唔想落個海游水咧，喺個泳池游水都唔錯噶啦。但係咧，個人建議都係帶嚟個水泡嚇。呢邊咧就中意食羊肉嘅，有個石榴花嘅嗰個新疆美食餐廳喺度。佢逢週4、週6都會有嗰個新疆嘅嗰個特色嘅手揸飯，但係唔係話真係用手嚟食飯噶嚇，即係有即係相當於同我哋廣東咁樣炒飯啦，但係佢有啲口味唔一樣，係比較正宗啲嘅新疆嘅口味。呢度咧夜晚小朋友咧就會喺呢度呢幾個小海豚呢度會喺呢度玩嘅。呢度咧就係整個十里銀灘最中心嘅位置，同埋咧大家都會喺夜晚喺度放鬆、跳舞、飲啤酒、食燒烤都冇問題。好，我哋而家繼續出發。呢邊咧有間嗰個雜貨鋪啦，裏邊嘅就係品種比較多啲嘅玩具啊，同埋咧啲文具啊之類嘅。如果有小朋友咧，可以帶嚟逛逛嘅。
當然啦，愛琴海嘅話，佢個戶型咧就係嗰個90平方係最細面積嘅，就相當於係十里銀灘比較大啲嘅戶型嘅小區嚟噶啦。最大面積咧有182平方嘅落房，6間房嘅大平層，2梯1戶嘅。嗰個價錢咧就90幾平方嘅2房咧，價錢咧40幾萬啦。如果係100幾平方嘅3房咧，就係50、60萬咁樣啦。仲有啲端頭位嘅145平方嘅4房，2個洗手間，價位咧基本上都要去到100萬咁樣上下啦。左手邊呢度有間係婚紗同埋咧親子試影嘅，但係咩價錢咧？我就冇乜研究，大家如果可以問問嘅。如果係嚟十里銀灘，唔論係住喺度又好，定係過嚟遊玩都好。夜晚都可以嚟呢度感受一下呢度嘅夜生活，各種各樣嘅美食都會喺呢度定期開始嘅。而家我哋仲係喺山崎呢度啊，右手邊重點同大家講講。右手邊咧係山崎嘅交通中心，呢度咧就啲大巴咧就去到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嘅。嗱，而家都有我哋港人喺香港預住喺度等留巴噶啦，大概咧一日咧就43班車啦，然之後坐滿走嘅，票價咧25蚊紙，喺嗰個小程式嗰度買飛得噶啦。呢啲綠色嘅小巴咧就係小區裏邊嘅免費巴士。呢邊仲有一個，如果係有揸車中意自己洗車嘅，呢邊有一個智能自助洗車。我有時候我都會係嚟呢度，然之後洗車嘅，大概都係10零蚊到啦，比我哋喺出邊嘅嗰啲洗車鋪嗰度洗車咧平啲，出邊咧30同埋35蚊嘅一次嘅，就係呢度咧有個仲有充電位啦。如果有新能源嘅車站咧，新能源嘅車咧都會喺度叉電嘅。重點睇睇呢度，呢啲咧就係喺嗰度等我哋區內嘅免費巴士小巴。左手邊啦，如果係之前大家有關注我之前嘅航拍視頻咧，左手邊咧係海魚灣嚟嘅，右手邊咧就係愛琴海嘅東區。嗱，我哋就到我哋嘅中旅灘嘅東區別墅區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別墅區呢度，中旅灘嘅東區。嗱，同大家講翻嗰個知識點啦，全部都係乾貨嚟嘅，大家一定要認真聽。選別墅咧，其實咧別墅咧係有獨立別墅同埋咧有雙拼別墅嘅。別墅區嘅話，首先個位置咧要夠開揚，即係佢四周圍咧就唔會話有好多高樓大廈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別墅咧係喺地面起翻起身嘅，係最多都係3層到5層嘅啫。咁樣嘅話，如果係四周圍咧，如果有太多高樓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遮住啲光線啊，同埋影響通風嘅，就會好焗嘅，即係好翳悶嘅。所以大家揀別墅區，首先個別墅區坐落個大環境咧，一定要開揚，同埋咧通風要夠好嘅。另外一點咧，就係揀一間優質嘅別墅咧，首先咧要滿足幾個條件嘅。第一個啦，佢個產權咧就係要住宅，
其他嘅豪宅啊，同埋商業啊，同埋咧工業啊，其實咧就因人而異啦。但係首選係選住宅嘅，因為佢嘅各方面嘅使用嘅情況嘅話，都係同我哋住宅係一樣嘅，所以呢個係產權問題。另外一點咧，大家嘅話就揀別墅一定最起碼咧都要係三面開陽。咩稱之為三面開陽咧？就係三個面向嘅話都可以有全日都會有陽光，然之後照住嘅。咁樣咧，你喺別墅種花啊，或者種其他嘅蔬菜果之類嘅話，都會生得比較好啲啦。第三嘅話就係嗱，選別墅咧就最好咧就唔好選靠近嗰啲我哋商業太近嘅地方。因為商業太近嘅地方咧，第一咧做生意嘅時候咧會有少少油煙啦，有味道嘅。另外一個點咧就係會噪音會相對嚟講嘅話冇咁安靜，就會大啲嘅。第四個好重要，個花園其實揀別墅咧就第一要睇內籠啦，第二嘅話你要睇個別墅個花園係唔係比較大啲，係咪真係可以達到基本上嘅話係1比1，即係比如話建築面積係200平方，個花園咧接近200平方咧，咁樣個別墅咧係比較優質啲嘅。另外個別墅咧，好似十里洋灘、中旅灘個別墅嘅話，佢咧就基本上都會裝修好噶啦，除開右手邊呢度嘅超豪別墅啊，呢個超豪別墅咧係使用面積基本上接近1000平方嘅。嗱，呢邊都會有噶啦，嗱，呢兩間已經裝修好噶啦，呢間都係喺嗰度賣緊嘅，呢間都喺度賣緊嘅，1700幾萬，大家可以睇睇，嗰個外立面同埋雙邊個別墅個外立面係唔一樣嘅。好啦，我哋講翻花園，咁多個別墅，咁多間別墅，咁多個花園咧，我哋點樣揀咧？其實咧有邊位就揀邊位。如果邊位揀唔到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揀中間位咧。中間位嘅話都要有嗰個三面向陽嘅，咁樣個花園比較好啲嘅。而家咧中旅灘我哋去睇嘅一間別墅咧係買翻嚟就500幾萬啦，但係嗰個業主咧就係比較熟悉啲嘅，佢其實又唔係揸錢用，佢就住唔上噶啦，佢又攞出嚟賣，叫我哋同佢影視頻，然之後俾大家睇睇。嗰間別墅嘅話就係處於中間位置，如果係中間位置嘅話，別墅咧都相當唔錯噶啦，因為咧基本上嘅話佢通風啊各方面都係比較好啲嘅。如果係邊位嘅咧，佢靠裏邊嗰啲地方咧就會少少硬啦，曬唔到太陽咁樣啦。好似呢啲別墅都 OK 噶。嚟，我哋停一停，我哋到咗啦。嚟，我哋嚟到呢間別墅。首先入嚟個位置咧，就係入嚟嘅感覺係比較舒服啲嘅，都係開陽嘅。嗱，太陽啊，各方面陽光都好好，同埋大家可以睇睇個花槽位置。花槽位置咧生得，就算冇人打理嘅情況之下，都生得比較好啲嘅。呢個花園咧有130平方到啦。後花園呢度正喺呢度燒烤啊，同埋搞 party 啊，綽綽有餘啦。同埋呢度都可以整一個涼亭嘅，涼亭下邊咧可以飲茶啊之類嘅，但係佢就冇做啦。我哋而家入去間屋嗰度睇睇。喺後邊入嚟啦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嚟係別墅嘅1樓，呢個係215平方嘅3層半別墅嚟嘅，4房5個洗手間。我而家開燈俾大家睇睇。1樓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闊落啲嘅，如果係5房咧，佢1樓有個長者房咧，佢就會比較冇咁闊落嘅。正咧擺埋啲歐式嘅家私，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包括嗰個水晶燈
呢度係廚房，廚房咧就中規中矩。呢度咧就擺個麻雀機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同啲朋友過嚟玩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呢度打下麻雀啊，到海邊游下水啊。我哋而家上返2樓。2樓咧係佈局咧係2個套間嚟嘅，每個房間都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。呢度已經擺2張1.5米嘅床。呢間房咧都可以話係主人房，做主人房冇問題。裏邊咧有個衣帽間啦，同埋可以整個浴室都可以擺個浴缸嘅。出邊咧有嗰個露台。係面向南邊嘅，洗衣服啊之類都比較好啲，就比較光猛，就唔會話即係有啲地方咧就比較暗啲嘅。呢間咧係215平方嘅建築面積，花園咧係130平方度。好啦，3樓呢度咧又係2個套間嚟嘅。基本上每間房都係面向南邊嘅，所以咧就算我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咧，都會比較光猛啲。呢度都係有個露台嘅。呢間別墅嘅保護得比較好啲，而家咧係做酒店託管嘅，但係基本上嘅話各方面咧保護得好啦，你買翻嚟嘅時候咧就唔使使咁多錢去執過，基本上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時候咧，聯絡 Hugo， 佢係出售係268萬嘅，係成個中旅灘3期嘅別墅嚟講嘅話，個價錢咧係非常之性價比高嘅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